OK，咁頭先咧就做到呢度啦。嗱，我哋上次攞兩隻股票啦，你睇翻之前條片就有噶啦。攞 SPDR 高同埋恒指啦，就由1986年1月1號撈到去截至到呢一刻為止咯。跟住我都係用 Pandas 啊，用 Pandas Data Reader，咁即係跟呢條 code 啦。咁我而家 Shift Enter run 咗一次先。咁我可以攞翻啲資料出嚟啦。咁跟住呢度咧就開始 store 喺一個 table 啦，叫做 DF 啦 ，data frame 啦。你見到呢個 web 咧就係 Pandas Data Reader 啦。咁佢有個叫 dot data reader 嘅東西咧，咁佢就會 read 翻啲 stock 咯。stock 就係呢度我 define 咗咯，一個 list 入面嘅兩隻股票啦。當然啦，你可以好多隻股票都得嘅，咁我就唔喺呢度整啦。跟住我就用 Yahoo 啦，因為我喺 Yahoo Finance 攞啦。Start day 啦係上面 define 咗啦 ，end day 上面 define 咗啦。咁我通常都會咧用 df.tail 即係尾啦，撈最近嗰5日咯。咁我就 shift enter 先，因為我都要 run 一次 ，make sure 佢攞咗落嚟 Google Colab 先啦。咁如果你唔係 Google Colab 咧，你係用 Sublime Text 啦，你就有機會咧自己就要 save 喺個 CSV 度咯。咁因為 Colab 就唔需要啦，你可以擺喺個 Google Drive 嘅，不過我就唔會啦。咁好啦，我攞完啲 data 落嚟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度有 adjusted close 同埋 close 係咪？咁我通常都會用 adjusted close 而唔用 close 嘅。咁你見到我呢度咧就有個叫 df.drop 嘅東西啦 ，drop 咗個 column 就係呢個啦 ，close 呢個 column。嗱，你見到 bracket 入面啦，加句 in place equals true， 即係話堅嘅，我只要掹走呢個 close 呢個 column。咁因為我要想將 adjusted close 變做 close 啊嘛，我通常咧都會 play 一次睇下啦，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個 close column 唔見咗啦，變咗 adjusted close 啦，剩翻係咪？咁跟住咧我就 rename 咗 adjusted close， 你見到呢度啦 ，rename 跟住一個 bracket 入面咧就呢堆嘢啦。咁入面呢堆就係咩嘢咧？就係我想將佢個 column 名啦 ，adjusted close 啦，你見到用 single quote 包住啦 ，colon 即係話我將佢改做 close 啦。點樣改法咧 ？X is equals 1嘅意思就即係話改 column 啦，而唔係改 row 啦。如果佢係0咧，因為 default 係0，咁就改 row 嘅。OK， 咁我而家就係改 column 唔係改 row 啦。咁所以 X is equals 1啦 ，in place equals true 就即係話堅嘅 permanent 嘅呢個 change。好啦 ，shift enter， 咁我咧就會見到 adjusted close 變咗做 close 咯。因為你其實見到咧8月1號呢度咧未有數據，但恒指就有數據啦，咁所以咧就會見到 NAN 啦。咁我就唔想要呢啲 NAN，which 係冇數字嘅 cell， 我就想掹走佢啦。咁所以我就 df.drop_na， 跟住又係 print 一次啦 ，df.tail 啦 ，shift enter 啦。咁咧你就會見到咧8月1號呢個咧就冇咗噶啦。其實佢上面啲日子咧，只要是但一日咧有 NAN 出現，即係冇數字咧，都會掹走嘅。簡介完我哋之前做嘅嘢咧，咁就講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啦。咁咧，首先我就想知道咧，究竟我下一個交易日升跌嘅百分比個 percentage 同某一啲因素係有關係。咁所謂因素也者咧，就係上面呢啲 column 啦。咁當然啦，我哋可以 create 出嚟嘅，即係之前已經睇過啦。High low close 基本上就同下一個交易日嘅升跌咧，唔係咁大關聯度嘅。咁你首先咧就要計咗下一日嗰個升跌嘅百分比喎。我呢度其實已經又做好咗噶啦。你見到我呢度咧 end day equals 1嘅意思咧，就即係話究竟我要向前望幾多日 ？instead of 淨係出1啦，因為咧其實我可以出10啊、5啊咁。換句話講，我就唔需要喺下面再改啦。咁你見到我喺呢度咧，首先我就要揾咗每一日升幾多跌幾多先，用今日嘅收市價對比琴日嘅收市價。譬如我想睇下 SPDR 高啦，佢對比琴日係升幾多咧？譬如7月31號對比7月30號，133個2毫1減 134.97， 再除翻 134.97， 咁理論上咧就應該得到一個負 1.311297% 嘅呢度啦。DF close GLD 啦，佢有一個 apply 個 method 叫乜嘢咧？叫 percentage change， 你見到呢度咁樣。一個 bracket 嘅 percentage change， 如果你唔加任何嘢，呢度唔整1啊、2啊咁樣咧，就真係 default 對比 close 嘅呢一日
對比前一日嗰個百分比咯。咁佢得出嚟一個數係零點幾幾嘅，咁我就會乘翻100，如此類推啦。咁所以連恒指我都會計埋啦。咁所以呢度直接就將佢改成恒指啦，俾你睇一睇先。Control/跟住咧 Shift Enter 俾呢度你睇 DF 跟住高 Day Change 俾最近嗰5日你睇啦 Shift Enter， 咁你就會見到啦。負 1.31% 係點嚟啊？就係呢度咯 133.21 減 134.97 再 over 134.97 咯。但係因為我唔係要知道今日啊，我要知道聽日嗰個 percentage change， 咁所以咧我就嚟到呢度。咁我俾個名佢啦 ，DF 即係我 table 啦，一個 square bracket 入面嘅一個 single quote 就係你俾咗個名啦 ，GLD end day change。end day change 嘅意思就即係話 n 日之後咯。咁而我個 n 日係幾時啊 ？n 係1啊嘛。咁所以咧我個 end day change 係咩咧？就係我之前計到嘅呢個 SPDR 高或者係我 HSI 嘅 day change shift 去下一日。所以你見到呢度咧就係喺呢個 column， 如果我 shift end day 咧，就即係 shift 去上一日啦 ，which is 唔係我想要，我唔想知琴日，我想知聽日，係咪？咁所以負一個日子，個日子喺呢度已經 define 咗啦 ，end day 等於1啦，如此類推啦。for HSI 都係咁嘅，睇下我究竟計得啱唔啱咧 ？DF 跟住你見到呢度咧，除咗一個 square bracket 之外咧，入面再多一個 square bracket， 意思就係因為我入面有第一個 column 啊 ，comma， 第二個 column 啊。comma， 如此類推。我而家就想俾你睇晒究竟今日嘅 change 啦 ，GLD day change 啦 ，which is 係頭先做咗啦 ，HSI 恒指嘅 day change 啦，同埋 GLD end day change 聽日啦，同埋 HSI 嘅 end day change。咁我唔會 print 晒俾你睇啊，咁所以我就出 dot tail 啦，最新嗰5日 ，shift enter， 你會見到7月31號點解 NAN 啊？因為我未有8月1號嘅數據啊嘛，換句話講咧，高 GLD 嘅 day change 今日係負 1.31%， 咁我喺7月30 which is 係琴日啦，就會見到今日7月31號負 1.31% 啦，如此類推，一路褪上去。咁我而家咧就想咧用金價嘅 N value which is 係個 SPDR 高嘅波幅啦。如果你想睇呢個波幅指數點計咧，我之前有條片講咗嘅，可以睇翻之前條片，我就唔喺呢度重複啦。我而家就用呢個金價嘅波幅咧，同呢個恒指嘅下一個交易日，即係呢一個 HSI end day change 呢一個 column 去對比，究竟佢哋嘅關聯度係幾多？咁我而家就開始計個 n 值啦 ，DF 啦，即係我個 table 啦。咁我開個 column 啦，呢個 column 係乜嘢咧？就係用金價嘅高位減琴日嘅收市位，咁呢個金價嘅高位咧就係 high 裏面嘅高啦，呢度啦，再減翻琴日金價嘅收市位，俾個名佢啦，叫佢做 B range， 咁佢就係咧高位啦 high， 但係就係金啦高啦，再減琴日嘅收市位，即係 close 裏面嘅高啦 GLD 啦，但係咧我就 dot shift。咁我要一個正數啊，點解咧？因為你睇翻我上面呢度啦，係咪有用過 shift 啊？但係如果一個負數咧，就係向下一日 shift；一個正數咧，就係向前一日 shift。其實你就咁 shift 咧，佢已經係當係1噶啦。不過我通常咧都會加個1嘅，俾自己容易啲睇啊。因為有陣時你會 shift 2日啦、3日啦，或者 shift 一個 end day 咁。咁你記住咧，呢啲 range 我哋計絕對波幅啦，我就要 take 咗個 absolute value ABS。包住佢，即係呢個數入面無論係正數負數都會係變成一個正數。咁呢個就係今日高減琴日 close 啦。咁跟住我又開一個 column 叫 C range。C range 咧其實大同小異啊，只不過就唔係用高位啦，我就用低位。今日嘅低位再減琴日嘅收市位，跟住我咧就再計今日嘅 high low 啦。我叫佢做 A range。咁啊 A range 咧。今日嘅高位減琴日嘅低位一定係正數，不過我慣性都會咁做啦。High 再減
low。嗱，記住今日唔使 shift 嘅，因為今日噶嘛。整完呢度之後咧，我通常咧都會好似呢度咁 print 出嚟嘅，叫佢一個名啦，叫佢做 target 啦。咁呢個 table 就係咩咧？等於 df 我哋上面呢啲 table 啦。dot look 通常咧佢個排序就係 row、comma、columns， 全部 row 都要晒，係咪？咁所以咧就用一個 colon 去代替啦。咁 column 咧我就唔會全部呢堆嘢等晒落去喎，我淨係想我要嘅東西嘅啫，所以我就開一個 square bracket， 入面咧就擺我個 column name 啦。咁我想要啲咩 column 咧？我想要聽日恒指嘅 day change HSI and day change，which is 我哋上面已經做好咗啦。跟住咧我就要對比下我個 A range， 俾個 comment 佢啦 ，GLD 今嘅 ATR 啦 ，average true range， 我下面會開多個噶啦，呢個咧叫做 true range， 翻嚟啦 ，ATR 咧就用呢個方法 ，df.look 一 row 同埋 column 係咪？跟住然之後咧 dot max axis 就等於1，因為我係 column 個 row 咧。因為我哋所有 row 都要晒啦，係咪？咁所以咧，去到 column， 我就由 B range 去到 C range 啦。我試下咁得唔得先 ？B range、C range、A range、Shift Enter， 誒得啦，睇下揀得啱唔啱先 ？ATR 係等於 maximum of B range、C range 同 A range 啊嘛，咁即係 1.2799 係大過 1.19、0.089 呢個啱咯。我通常都會掃一掃嘅，睇下自己啱唔啱啦。我就要揾呢個 true range 裏面 take 一個 average 咯。咁我 average 咧是但你 take 20日移動平均、14日移動平均，你自己試嘅，呢個冇乜所謂嘅。咁我就 take 一個20日嘅移動平均啦，即係大概一個月啦，即係20個交易日。咁呢個就叫做 end value 啦。呢一個 column 就係我哋愛嚟咧加落嚟呢度，同個 HSI 嘅 end day change 去對比嘅。DF 嘅 ATR 啦 ，which is 我哋上面計咗啦，裏面咧用一個叫做 rolling 等於20或者14日啊、5日啊、2日啊咁咯，20日啦，跟住 dot mean， 咁我喺呢個 target 呢度咧就包埋佢啦 ，Shift Enter。我哋其實最主要就係呢個 column 同埋呢個 column 嘅啫 ，create 一個叫做 compare 嘅 table 啦。咁 compare 嘅 table 就係咧 df.look。嗱，我其實因為 show 俾你睇嘅啫，你中間可以 skip 晒啲 step 都得嘅。如果你自己睇得明啊，係唔需要跟足嘅。我淨係需要 end value 同埋 day change。Shift Enter， 咁就係呢兩個啦。跟住咧，我 import pandas profiling as ppf。ppf 係乜嘢啊？呢度 define 咗啊嘛。profile report bracket 咧。填翻個 argument 啦，就係 compare 啦，呢個 table。Shift Enter， 好啦，咁佢就會識得同你去 compare， 究竟有幾多個 record 啦？咁我睇下先。哦，有 0.2% miss 咗嘅，不過唔緊要嘅，因為你幾千個入面，係得0.幾個 percent， 好細嘅啫。哦，3000幾個 record 啫 ，distinct count 得3500幾。嗱，見到啦 ，correlations 有 Pearson 啊。嗱，你見到 HSI day change 即係恒指嘅下一日嘅百分比啦，升跌百分比啦。咁當然同恒指下一日嘅升跌百分比係100% 啦，紅色咯，所以咪1:1咯。大家都一樣嘅 data 啊嘛，係咪？咁但係恒指對於金價波幅嗰個 end value 咧，你見到就係淺藍色啊，即係好接近0。嗱，如果佢深藍色咧，就即係話金價個波幅升，恒指聽日就會跌，相反嘅方向。如果係深藍色，但係佢唔係喎，佢係好淺嘅藍色，應該即係差唔多冇關係嘅。呢個就係如果用 Pearson 嘅計法啦，你睇下啦 Spearman 都差唔多嘅啫，都係好接近藍色。其實佢哋唔係咁有關係咯。呢一個 column 啊，
金價嘅 N 值20天 N 值，因為我哋用20天啦，對比恒指咧，其實就唔係咁大關係嘅。咁換句話講，我哋要試過下一個噶咯。咁呢個工作當然啦就非常之漫長嘅，因為我哋其實就係揾究竟邊一個 column 去同我哋想 predict，which 係恒指聽日嘅升跌百分比係有最大嘅正向或者反向關係咯。呢個就係我哋嘅簡單小分析啦。咁今日係咁多先，拜拜。